一半啦。好啦，師傅呢度係咪易行過你嗰度啊？易行好多，幾好，幾好。舒服啊！好啦，我哋就要向上行。哦，呢個。攞翻84塊錢睇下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幾威嘅真係。你哋做咩塞住？我冇帶佢咩？490幾米都係少咗咁。咁，誒，星星，再嚟啊！高地影啊，仲高嘅。哇！咁咪差唔多。係嘛？495米咁，睇到495米，啊，點解495米啊496米。影到啦，影到啦。496米啊！你睇到96啊？未影啊？佢想話係咪咁？佢舉高隻腳係咪96？人生中有歡喜，難免亦常有淚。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。人生不免崎嶇，難以絕無掛慮。既是同舟，在獅子山下且共濟，拋棄去分求共對，放開彼此心中矛盾，理想一起去追，同舟人世相隨，無畏更無懼，同處看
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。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